親愛弟兄姊妹，小心一樣嘢，耶穌唔係鬧緊有學識啊，唔係定有學識嘅罪啊，係話以恃住自己有學識有知識而係去驕傲嘅人，即係以為自己識得晒嘅，好巴閉嘅，所以咩都覺得人哋錯嘅，我先係啱㗎。耶穌係鬧緊呢班人啊！呢班人係拒絕神，唔願意真真正正去認識神嘅心意啊！佢哋將神嘅心意完完全全解錯，神將神嘅心意完完全全解清楚翻出嚟，就話神唔係要將難擔嘅嘢擔喺人嘅肩頭上邊，反而係神要俾一條出路，以至到我班人信服神嘅人係知道自己應該點樣生活得開心美滿滿足。原來神嘅話語就係唔係話你靠你頭腦就知道，又係你個成個心態係點樣貼近呢個神。親愛弟兄姊妹，如果係咁嘅時候，我哋個心態應該點樣去轉換，以至到我哋好似一個嬰孩一樣啊？我哋個心態有冇真係學武呢？